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笑喵子 Wendy。雖然好耐冇拍片，但我終於重出江湖啦！大家知唔知點解我重出江湖呢？因為我喺個綠油油本應該好乾淨嘅公園，見到一啲人好冇公德心咁喺度理髮。等我帶大家睇下啦。不過我驚我俾人以粗口對待呢。大家話係咪呢？而家啲人呢，你要唔要去理個髮啊？喂，我唔想你喎。哇！啲咁冇公德心嘅行為呢，我係唔會做嘅咯，知唔知啊？得啦。喂，咩料佢話我戴一眼嘢之後，好似一個好成熟咗、老咗。咁唔係咩？嗰個人佢之前戴眼鏡嘅，不知幾靚啊！哇，多謝喎。係咯，讚人哋靚啊，做咩錄我啫？喂 ，Peggy 妹妹咩料啊？哇，蝴蝶都幾靚喎，唔好阻住我又要錄。我都要錄。我又要錄。咦？我都要錄。我都要錄。咦？喂，靚仔。喂，唔好走。喂，靚仔咪走喎。你走。喂，蝴蝶咧？啊，喺度。咁你喺手機度睇唔清楚。要唔要黐埋部手機度啊？哦，sorry， 我爆咗粗。你飛咗邊？喺嗰度。喺度。你走。唔好阻住啊！你個衰背囊裝鏡。哇！冇啊！點解一直飛嚟我嘅頭嘅？真係好恐怖啊！啲蝴蝶。哇！係咪以為我哋攻擊緊佢啊？啊，就係咯，啲蝴蝶啊！我哋拍片俾大家睇啫嘛，就以為我哋攻擊佢。下次應該喺佢殘變嗰陣，一嘢踩爆佢。我踩過一隻藍色嘅蝴蝶。哇！啲人真係仲喺度理髮，真係好冇公德心啊！大家試諗下，咁冇公德心嘅行為，我哋點可以置諸不理呢？希望佢哋唔好睇到我哋拍緊片啦。如果唔係呢，佢就唉！我希望大家呢，唔好好似嗰啲人咁冇公德心啊！喺個咁美麗嘅公園綠油油嘅草地度，啲人竟然咁肆無忌憚咁剪頭髮，而家剪完啦，咩都唔執走佬，啲人真係好玩嘢啊！好啦，我哋收檔啦。如果唔係啊，嗰啲人一陣見到呢，要粗口對待我哋就唔啱啦。你考多士，你西柚蔥。好啦，拜拜。希望大家訂閱一下我啦。